大家好，我係 Wow 好笑嘅影評，今日講咧《阿凡達3 Avatar 3 Fire and Ash》。咁本身香港咧可以第一水播嘅，咁但係因為咧雲福院事件咧就延期到2026年，所以就好無奈被逼咧翻大陸睇嚇，被逼嘅。咁今次都有第一次咧翻大陸去觀賞呢個 IMAX 嘅影院。咁呢個嘅觀後感咧就喺附錄嗰度講啦。咁首先講翻影評先啦嚇。咁其實 James Cameron 咧，詹士金馬倫咧就不嬲都係我杯茶嚟嘅。咁我好中意佢嘅 Terminator 2啦，又補睇翻 Terminator 1啦。Titanic 又係好唔錯嘅，但係今次咧俾我感覺就有啲係大勢已去，有一次係老烈。Ridley Scott 嗰個 Gladiator 2咧，有時真係讚唔落口嘅。咁今次一樣好強差人意，我唔係話去到好差，起碼我唔會悶到黑眼瞓。但係呢3個鐘頭17分鐘咧，俾我感覺就係好公式化啦，好重複啦。喺我角度咧，就好似永續第二集咁樣樣。總之就唔好俾第二集斷嚇，繼續都係 loop 嚟 loop 去，打嚟打去。一路喺度蝦原住民啊，原住民反抗咯，就不斷咁重複。咁有個師兄留言留得好啊，根本就係好似重拍第二集咁樣樣。咁你第二集係水之道啊嘛，咁今次係火之道，咁下次咧石之道啊、木之道、屎之道啊，我哋咁樣 repeat 落去嘅時候，真係冇乜新意喎。不過話説回來，我不嬲都先讚後彈嘅，咁啊讚咗先啦。咁讚嘅係乜嘢呢？即係起碼咧，占士咧喺2009年咧《阿凡達》第一集嘅時候咧，開啟咗個 3D 電影嘅風潮噶嘛。咁然後之後 3D 電視啊等等啦。咁然後而家就衰落啦，冇人再出呢個 3D 電視，都冇人買 3D 電視，因為都唔方便啦，因為要戴住個眼鏡。所以我有呢個 3D 眼鏡都抌晒。咁今次又係一個 3D 電影嘅時候咧，其實都唏噓嘅，因為你睇到咧成個浪潮去帶領電影業咧再創高峰啦，而係睇到佢而家係跌緊落去嘅。冇辦法，大勢所趨。其實所有新意元素咧，第一二集已經玩過啦，所以就唔係好夠新意。但係起碼咧，占士咧即係願意去開拍啊，願意係用真演員，起碼係嗰啲嘅 motion capture 佢即係啲演員咧身上有一點點咁樣去捕捉佢哋嗰個嘅動作，就唔係真係純 CG 再加 AI， 起碼都冇咁做，起碼演員都有飯開。我覺得呢一樣嘢咧都要肯定翻導演嘅。不過始終都係話就話讚啫，但我睇嘅裏邊咧，我就覺得即係唔單止係睇電影啦，反而我喺度憑吊緊阿凡達系列，即係一集不如一集，冇辦法。咁我一陣間解釋翻點解。咁咧 Rotten Tomato 咧就影評人俾個66% 啫，觀眾咧話就話91，我都唔知係咪啊，吹到咁大。IMDB 咧就7.5好一啲，我自己咧就貼近咧 Rotten Tomato 影評人嗰條線嘅，我俾到都係6分左近。嗱讚。即係你話視覺效果係10分，呢啲一定㗎啦。但係你幾靚都好，但係都會眼睛疲勞啊。譬如可能啲水嘅歷險啊，同隻鯨魚一齊游水啊、潛水啊、飛天動地啊，可能同個飛龍一齊兩兄弟一齊飛啊，呢啲你第一二集都玩過啦，係咪啊？咁就算你個畫面幾精彩㗎，10分都好啊。你睇3個鐘頭17分鐘，喂點都嘔啦，係咪啊？睇到太多啦。咁頭先我講過要讚占士咧，即係仍然用真演員唔用 AI， 唔係全 CG。當然啦，你係動作捕捉嚟講咧，捕捉完之後咧，全部後面係錄落嚟嘅，嗰啲係 CG 嚟嘅。我意思全 CG 係連演員都係 CG， 其實個技術係做到㗎，即係連 Logan 嘅時候已經可以做到㗎啦。咁何況今天咧？咁但係仍然欣賞咧，占士去用真演員，等大家有公開咧係一件好事。不過頭先講咗啦，新意欠奉啦，太過公式化，同埋有啲橋段咧不斷重複又重複啊，所以我都覺得唉，只係睇到一聲嘆息。因為其實而家網上咧，我自己睇到就傾向係負評多嘅，然後有啲人又夾硬走出嚟啦，又唔係咁差嘅，做啲讚位嘅。咁但係我一睇完之後咧，我都係傾向負評一啲嘅。雖然係6分，我俾面係老導演啦即係我自己3個鐘頭17分鐘咧冇瞓着，亦都唔會急到賴。但係我就覺得唔精彩咯，唔覺得精彩，即係冇乜特別嘅記憶點嘅。如果你問我咧，我再睇國寶第3次咧，我覺得冇問題但係如果呢一套我睇第2次咧，我就真係冇乜動力，我仲覺得好似受苦咁。因為今次我自己衝咗上去睇自己一支公咧，咁我係未同太太睇嘅，即係換句話說，我第2次就要同阿太太睇。咁無論個動力啊，同埋個壓力都有，即係我唔享受咁樣呢一套戲。最後一個讚就係你唔需要特別溫書入場嘅，都 OK 嘅。你一路睇緊第3集嘅時候咧，佢時加插一啲嘅説話，講翻以前發生咩嘅，咁就簡而精 OK 嘅。
好啦，咁啊，所謂講完讚完一輪啦，依家彈啊嚇，彈係咩咧？新意係冇嘅，或者新意係平平，即係佢嘅所謂有啲新意嘅地方，譬如話 Jake 同 Natalie 兩公婆咁樣啦，我當佢哋係一個正常夫妻或者係正義夫妻，咁你今次係加咗對癲嘅夫妻啫嘛，嗰個癲嘅軍佬 Miles 再加個癲婆，咁咪正常夫妻同癲夫妻咯。咁呢個新意你覺得有幾新鮮呢？係一個新意，但係平平無奇嘅，呢個此其一啦。其他嗰啲所謂新嘅元素咧，一樣平平無奇。譬如話 OK， 今次咧有一個天空嘅艦隊雙船嚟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又大又慢，咁有乜特別咧 ？So what 係咪？第三樣所謂新嘅又係平平無奇，就係Spider 咧，即係顛倒軍佬個仔啊，咁啊叫做蜘蛛仔啊嘛，叫 Spider。咁佢就因為係人類咧，佢唔可以直接呼吸 Pandora 星球嗰啲嘅空氣嘅，咁佢需要戴面罩。咁面罩嘅時刻咧都要有電嘅，佢一唔夠電咧就唔可以過濾空氣啊，好乜都好唔可以呼吸噶啦。咁啊，今次可能多咗個元素就哎呀，時時都要換電啊、換面罩啊咁樣咯，係可以增加緊張感，但係係咪去到真係好扣人心弦咧？好替佢着急咧又唔係喎，因為佢唔係主角嚟噶嘛本身係咪啊？所以就真係爭啲嘅。第四樣所謂新嘅嘢咁但係其實都係舊酒新瓶咧，就係啲家庭糾紛。咁你其實第二集都有啦。今集你老豆叫話鬧阿仔你都唔跟指令嘅軍令如山噶嘛，你都唔聽我指示，你做乜擅自離開崗位啊？又或者大家都喺度問，究竟邊個累死阿哥呢？即係第二集嘅時候累死咗阿哥嘅。今集可能又再多少少，可唔可以逐邊個出家門呢？諸如此類啦。咁我自己覺得呢啲位係有一次粵語殘片嘅感覺即係冇嘢做揾嘢嚟做咯，揾嘢嚟喊一輪咁樣咯。咁就感動唔到我呢種嘅老油條啊！講真係感動唔到我。即係就算我係一個占士嘅死忠啦，我都要好坦白咁講，冇感動嘅，係啊。好公式化咯，所以冇感動。仲有咯，我今次再睇翻嘅時候咧，嗰啲嘅 Sea People 咁 Jake 第二集嘅時候咧就係水之道，咁啊同啲漁民一齊居住啦。咁我今次特別留意到咧，嗰啲嘅 Sea People 咧，其實佢哋嘅紋身咧，其實都同啊 One Piece 嗰啲係好相似嘅。咁我都唔知邊個抄邊個啦。但係你今次又講到嗰啲天空嘅艦隊嗰啲商旅咧，又話遇到海盜。咁又真係好似 One Piece 喎，又話有啲畫面都好似 Rambo 2咁樣嘅，即係打越南嘅時候。我而家唔講咁多啦，咁你自己可以入場睇睇。咁啊當然啦，不嬲都有 Matrix 嘅感覺㗎啦，因為接駁阿 Eva 嘅時候咧，咁你好似去咗 Matrix 咁樣，去到另一個空間，可能另一個嘅 server 見翻你以前嘅先人咁樣好似 Matrix 嘅。咁咧除咗咧，即係嗰啲所謂新意咧就平平無奇咧，咁其他彈位係乜嘢咧？就係重重複複。點樣重複法咧？我自己冇認真咁數過嘅，每一個角色都差唔多都有放生對手一次嘅。阿 Jake 有放生阿 Miles 啦，Miles 又信守承諾噶，起碼我覺得至少都有2次放生嘅、放水嘅。咁你俾我感覺係咩咧？咪永續第二集咯，即係唔好俾第二集停。咁啊第三集佢哋咁拍嚟拍去，打嚟打去，跳叉叉咁啊，跳嚟跳去都未完咯，咁啊好鬼悶嘅喎。咁當然佢嗰個拉鋸或者放生嘅時地人都唔同嘅，咁但係放生就係放生，拖就係拖啦又或者今集咧多咗個癲婆 Ferron， 你當係野蠻族嘅女巫師啦。咁其實有個位佢明明咧係可以開槍，咁我唔講開槍殺邊個啦，明明可以開槍又唔開喎。咁同樣啦 Kiri 即係一個細路女，其實係薛高尼韋花配音嗰個咧，又係有放生對手。即係我嘅咁數法，你各個角色都差唔多有1至2次，甚至可能更多㗎。放生對手嘅機會嘅時候咧，咁你話拖唔拖戲啦？我覺得真係拖嘅喎，或者揾戲嚟做嘅喎。另一個重複係咩咧？你咁多個角色關係裏邊咧，一家人嘅成員係多咗嘅，咁究竟邊個為第二集死咗阿哥去負責咧？係咪阿二弟咧？係咪阿爸爸咧？即係呢啲唔感人之餘咧，又問嚟問去咧，我覺得係煩咯，就唔係感人啊。第三樣重複就係咧夫妻咧衝突嗰啲咧，即係你話夫妻耍花槍，如果係好睇有共鳴嘅，梗係冇問題啦。咁但係今次我覺得真係都唔係入心入肉咧即係有啲位譬如話，究竟係武力反抗啊，定係和平祈禱咧？
用弓箭咧定用槍咧？咁呢爭拗位冇乜特別啫喎。又或者你有主角光環嘅時候咧，你男女主角阿 Jake 同埋 Neytiri 咧，其實都係唔會死噶啦。有位又係 Neytiri 咧，一人戰隊嚟，一個對住成班追兵嘅時候咧，冇人射到你嘅。即係個主角光環太強啦，咁又唔好睇嘅喎，同埋又重重複複咯，因為唔係得一次可以走得甩啊嘛，考多次都可以僥倖走得甩嘅，考多次人哋又放生你嘅，哇咁樣唔得喎，即係我覺得神奇到有一次睇卡通片咁樣啊，弊啦啊！即係個故事有時係太直線啦，太平平無奇嘅。其實睇咗占士咁耐咧，佢出一張牌，下一張出乜我哋都預測到咯，咁所以就冇晒驚喜，有時會悶㗎。咁嘅時候就悶㗎啦，所以個師兄講得好啊，好似重拍第二集一樣咯。即係其實第二集有嘅嘢，你即係重新又再拍一次啫嘛。重重複複，你第二集有大艦隊，即係人類嘅 Sky People 嘅大戰艦啦。你今集又有啦，你第二集有大鯨魚，你第二集有捕鯨，你今集又係呢啲嘢咧嚇。你第二集有圍捕嘅漁村，你今次又係一樣嘅時候。喂，咁唔掂喎，真係似重拍第二集喎。我覺得呢個留言留得精準啊！重拍第二集咁唔掂喎。好啦，頭先講咗咧，新意平平無奇啦。頭先講咗重重複複啦。咁第三個問題，我自己覺得就係冇將一啲嘅黃金機會咧推上高峰啊！一啲嘅黃金嘅一刻啊，譬如話咩咧？即係 Miles 呢個癲佬軍佬咧，佢竟然即係跌眼鏡，佢竟然咧屢次係信守承諾喎。係啊，我覺得好奇怪。你既然係一個大奸角咧，應該要越久越戰先好睇嘅嘛。我以前講過，咁如果你唔夠久又唔夠戰咧，仲信守承諾嘅時候又幾好人喎。即係喺個角度咧，今次似一個係咩咧？武道狂，佢時都要揾阿 Jake 決鬥啫。有啲影評就話啦，唔係好明白點解佢時都要係死咬住阿 Jake 男主角唔放。咁咪當佢係武道狂咯，一個武痴咯，甚至有時係一個自大狂啊，或者偏執狂。但係佢都唔係去到即係壞透嗰種，即係至少我會覺得佢有苦毒不吃兒。即係如果你再久再戰嗰啲咧，攞咗個仔嗰啲器官換落自己度咯。哇！呢啲就真係夠夠啦。佢唔視人為人，甚至自己個細路咧只係一個工具。哇！咁呢個真係夠狗夠毒。但係佢唔係呢種啊嘛，咁就唔夠精彩㗎啦。係啊。同埋有啲位咧，即係阿 Miles 今次咧就同嗰個癲婆阿 Ronnie 結盟啊嘛。咁明明就係咧 Miles 呢個軍島對上咧，仲有個將軍嘅嚇。咁佢其實不斷咁違反將軍指令。我開頭仲諗緊咧，佢會唔會即刻掹槍就係斃咗個將軍添？即係有呢啲高潮位可以嘅，甚至有少少拳鬥都可以嘅。即係人類裏邊咧都有人類裏邊嘅龍女雞作反，咁咪好睇咯。但係冇啊嘛。咁所以今次我覺得真係好普通啫喎。即係個角色彼此之間嗰種張力同埋關係咧，你即係翻查翻第一二集嘅時候咧，就好普通，甚至係悶嘅。其他彈位最慘係冇新意嗰個咧。其他彈位頭先我講過，即係新意咧，其實平平無奇啦。同埋即係有第一二集睇過啊嘛，係咪啊？你而家一開始嘅時候咧，就係兩兄弟玩飛龍，係好睇。咁但係我哋睇過啦嘛。咁人係咁噶啦，你要追求官能刺激嘅時候咧，你今次唔俾我睇到飛出宇宙啊，又再飛落地心咧，就唔好睇嘅。咁你又再飛天空，雖然兩兄弟一齊飛，咁 so what 係咪？一個係 so what， 一個係 who cares。睇過啦，咁頭先我講個鯨魚啊、捕鯨呢啲睇過啦。第二集又話你第一集已經有嗰個飛住嗰個最大隻嗰個翼龍咧，我叫佢做天龍啦，君臨天下咁樣樣。咁你今次第三集又玩一次，咁就效果其實冇乜特別嘅咯，即係冇乜嘢。我仲好記得第一幕嘅時候幾型啊！當大家咧都係睇低阿 Jake，當成班原住民咧都係要趕走阿 Jake 嘅時候，點解阿 Jake 咗可以成為一個天龍王嘅天龍人咁樣飛翻嚟，君臨天下幾型啊！然後再救呢班嘅族人咧脫離個水深火熱之中，脫離呢個 Sky People 嘅侵略啊！咁啊精彩好睇咯，又型。然後就講到嗰個金句 I see you， 我明白你，我睇到你，我睇晒你一切，你嘅過去，你嘅成功與失敗等等。仲有第一集咧 Jake 嘅育成都好睇噶嘛，身為一個人類嘅 Marine 咧，點樣受訓成為土轉 Na'vi 嘅戰士啊？即係 Neytiri 由憎佢咧，慢慢由佢發生暗生情愫，呢個愛情線又係好睇嘅。咁但係你愛情線冇得重複，你育成冇得重複啊！你個角色成長都可以話欠奉嘅時候，你今次又再飛一次又唔好睇啦。再加上就係咧，你嗰個 I see you 咧，佢將個意思變咗。
當個軍佬咧同呢個火族人 deal 啊，點解叫火與盡咧？因為今集最主要嗰啲嘅野蠻族人咧，佢哋就係經過大火係幸存落嚟嘅，所以佢哋就崇拜火，所以叫做 Fire and Ash。咁佢都恨不得咧將成個星球咧都化為火與盡，就咁嘅意思啫。Some men just want to watch the world burn。咁但係一樣咯，你啲所謂新意就平平無奇喎，即係成班野蠻人咁樣啫。你俾咗啲 AK-47俾咗馬騮咁啫，冇乜特別啫。同埋你第一二集你最後關頭都係 Eva 出手啊嘛，你叫到呢個星球裏邊嗰個嘅神子出手啊，你當係呢個大地之母啦。咁你又今集又一次，我哋集集都係咁嘅時候，我想問有幾好睇呢？咁啊繼續彈嘅時候咧，講翻第二集少少問題啦。如果第一集我當係有9至10分咧，第二集我俾到7度啫。甚至第二集咧，佢拖得太長啦，有啲嘢好重複啊。臨尾嘅時候，即係小女孩 Kiri 咧，佢臨尾嘅時候咧，即係拖咗好耐啊。佢嗰一 part 有好多位都係死唔斷氣咁樣啦。尤其是第一集咧，個星球大戰咁樣樣噶嘛，個規模好龐大，但係第二集個規模咧就縮細咗，好似打漁村咁啦，咁好可惜啦。同埋有師兄都講過咧，第二集咧，因為角色多咗好多，尤其是成家人一鬥人生咗成鬥咧。咁嗰啲嘅角色之間嗰個建立張力，因為太多角色咧，有時好似咧占士係 handle 唔到咁。即係舉個例 ，T2 你來去3至4個人，咁你處理到，咁有阿樂啦，即係 Sarah Connor 啦、Sean Connor 啦、T1000，咁來去都咁樣追殺，即係公路追殺，4個人處理得好好。咁但係當你一家人嘅時候咧，又一成棚 Sky People 咧，咁就開始有好多工具人啦。咁今次都有同樣嘅問題嘅，即係第二集嘅問題，因為翻拍啊嘛。好似個翻拍一樣，所以第二集嘅問題完全搬咗嚟第三集，又係拖好長啦，死唔斷氣啦，又係拖好長啦，死唔斷氣啦。咁工具人咧，譬如嗰個細佬咁定細細妹唔知啦，即係細路仔咁樣咧，其實真係冇乜需要喺度嘅喎。即係坦白講，其實 Jake 同埋 Latiri 使唔使生咁多咧？冇咁嘅需要。其實知唔知都唔需要寫咧，佢哋生咁多嘅，因為生出嚟都係啲工具人嘅時候，咁冇意思喎。咁另一個彈就係咧，嗰啲 AMP 嗰啲嘅強直裝甲咧，你第一二集有啦，咁有輕便版嘅，咁你第二集都有啦。譬如你呢個蟹型嘅潛水機械潛水載具，你第二集都有啦。今集可能當一個水底電單車啫，咁就係有乜特別咧？即係所謂有新意嚟講，都係普普通通。咁何況唔夠咧？你機體係唔夠喎，新機體係欠奉啊，新武器都係欠奉噶。同埋今次一樣咧，即係頭先我講咗 Eva 臨尾嘅時候咧，都要去神助攻啦。而如果第二集嘅重心係放咗落阿 Kiri 嘅身上啊嘛，咁你今次都係一樣，都係放咗落 Kiri 身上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咁咪即係同第二集好似喎。咁難怪有師兄話你只不過依家第三集係重拍第二集咯。最後尾個彈咧就係反駁，如果佢揾你嚟做就係大肚婆，你又上乜戰場啊？唔好玩啊！咁最後有一個彈位就係咧，我自己始終覺得佢依家用 Pandora 星球咧，呢個 Eva 咧有一次天父地母嗰種嘅感覺。咁你有啲人話，又嚟啦嘢！喂，講真，即係影評嚟講，我可以係評晒所有嘢㗎，包括佢背後嗰個宗教思想，我都可以點出有冇呢個可能性，或者有冇其他可能性咧？即係講真，如果我哋可以見翻死咗嘅親人，見翻先人話 fathers。Great Fathers， 係好得無比嘅，係好得無比嘅。呢個都係聖經所描述嘅一幅圖畫嚟嘅，但係就唔係萬物有靈呢個向度咯，即係咩都有靈亦都唔係天父地母呢個概念。呢個電影嘅概念就係死後咧，咁咧所有嘅先人咧就好似回歸到咧 Eva 呢個母體嘅裏邊，呢個星球嘅母體好似一個星球就係一個神子咁樣樣咯。咁但係聖經所描述嘅神唔單止係一個星球，成個萬物都去做，成個宇宙咁呢個係一個略一個點題，你可以自己裏邊嘅時候 deep 真下反思下，咁究竟咧即係死後係回歸一個星球嘅神子啊，定係回歸一個超越咗宇宙所有嘅神咧？咁呢個就唔可以即係靠人嘅想像啊，真係需要神佢自己嚟啟示，如果人係唔會明嘅。咁當然啦，所謂啟示。嗰個 sources 嗰個資料來源係可以驗證先得咯，咁呢個就等大家 fact check 啦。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咧，情意結之下咧，如果導演繼續拍第4、第5、第6集，我都會睇嘅。冇辦法。咁但係事實上咧，即係阿凡達呢個嘅題材即係玩老咗係咁噶啦。阿凡達本身嘅意思係替身，
咁佢第一集精彩就係人類個跛嘅 Jake， 咁你可以去到呢個阿凡達嚇，用個土著嘅身體可以重新行走啊嘛，戀愛愛情線啊，嘢嘢都係精彩，決定性關口可以互換個身體，甚至死嘅時候可以換走呢個肉體。咁到你第二集只係剩翻就係咧阿 Miles 去透過係用呢個土著身體復活啫，冇啦。咁你第三集咁呢個阿凡達呢個嘅概念根本都冇咗，咁係好可惜㗎，或者新意係欠奉咯。本身第一集係感動嘅，咁第二集冇啦，咁第三集係更加係冇晒啦。你有嘅就係啲家庭問題，係一籮家庭問題，咁有乜好睇呢？我只可以話呢，我唔知係咪要認老呢？占士，即係可以話 Avatar 呢個嘅商標或者一個神話係不在㗎啦。我自己覺得要見好就收嘅。如果唔係真係難產，有啲人串導演㗎，導演就話咩啊？依家第三集啊，純粹係啱啱生出嚟嘅咋，嚟緊大把啊！即係依家可能係第一部嘅第三集啫，其實可能仲有第二部、第三部、第四部嘅。咁但係我都係覺得見好就收啦。咁片尾嘅時候咧，佢就出咗 In Memory of John Landau， 咁64歲嘅啫。我唔知係咪食咗好多支嘅豆苗啊，咁總之64都叫做後生喎，因為平均依家男人嗰個嘅 lifespan 年齡係可以去到80幾噶嘛。咁原來佢係邊個呢？原來佢同阿詹士合作 Titanic 嘅，咁所以就即係 rest in peace 啦。咁其實都唔想翻上去睇嘅，咁但係一焗住冇辦法啦，要等到2026喎。咁啊，去買飛嗰度都麻煩嘅，要一特定嘅 app 嘅，我又冇 WeChat 又冇剩啦。咁啊，太太幫我買，咁買咗俾咗 QR code我，戲飛都貴嘅，都成200㗎。咁你計埋人仔嘅話，200幾㗎。咁我預咧就1個鐘頭45分鐘嘅，咁我翻上去。咁依家深圳應該有5間嘅 IMAX 影院嘅，咁我揀個最近㗎啦。去落馬洲啦，轉4號線，咁啊搭2個站就去呢個會展中心嘅啫。咁啊1個半鐘頭到㗎啦。咁但係咧。咁我買咗10點鐘飛嘅，咁我哋3個幾鐘，我睇到1點差唔多啦。咁但係萬料不到呢，我諗住個連城廣場地下街可以駁到佢啦。咁點知有啲閘口未開嘅，咁我去翻地面嘅時候呢，佢啲側門又係鎖晒，我又唔知正門喺邊，咁啊要透過個員工通道問到個員工，員工同我員工通道入去。咁啊4樓係戲院，咁原來 G 樓嗰度先攞飛，我覺得4樓有嘅，但我又唔知啦。咁不過嘟唔到個 QR code 嘅，因為我都冇攞到飛。咁但係 anyway，佢其實唔夠人，咁嗰個人又唔喺度，咁佢其實小賣部嗰個就得係一個嘅啫。咁我只要入去睇啦，唔緊要啦。咁感恩係咪咧？即係戲院裏邊咧都冇人係即係玩手機啦，冇人傾偈啦，咁係非常好嘅。咁有啲觀影感受其實香港都有㗎，哇聞到腳臭味啊嗰啲。咁但係今日好感恩完成到套戲係冇問題嘅，咁只不過係套戲咧就冇乜新意同埋重複咁解啫。咁無論點都好啦，如果忍唔住好想睇嘅時候呢，咁我去國內睇嘅，但係價錢都唔平啊！我都200蚊張飛，連埋食飯各方面呢，可能食飯嘅質素啊個量係多啲啦，質素好啲啦，但係其實價錢一啲都唔平啊！如果你非常歡迎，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